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梁柏欣。今日係12月21號星期一。喺我未開始之前，首先再提醒大家，請你 subscribe 同埋係 share 我哋呢個嘅頻道，咁我哋就可以保持聯絡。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喺呢個嘅關鍵嘅時刻。喺上個星期三，當我同阿林修榮錄完嗰一段嘅視頻之後呢，咁當日呢，本來係一則係屬於小新聞嘅，就係講到呢個嘅太陽風軟件公司。佢哋係俾人 hack 咗，而呢個黑客呢，就藉住呢間太陽風嘅軟件呢，就入侵咗美國最大嘅 Fortune 500嘅公司裏邊嘅絕大部分，同埋美國政府嘅好多個嘅部門。所以真係山雨欲來，風滿樓，呢句説話一啲都冇講錯。咁我哋直到喺我哋個錄完嗰段視頻之後，過咗4日啦，主流傳媒喺週末嘅時候呢，佢哋先至正正式式呢將呢件事件嘅嚴重性一路咧咁爆出嚟啦。大家可能會留意到呢，美國凡親有一啲嘅負面嘅大新聞呢，啲主流傳媒呢都中意拖到去週末星期五晚、星期六。或者最多星期日朝頭早，最少人睇新聞嘅時候呢，佢哋先將呢啲佢哋覺得係唔好嘅消息然後爆出嚟嘅。平時呢，就將佢盡量冚住。咁但係佢哋開始爆出嚟嘅時候，我哋先即係恍然大悟，哇！原來呢一單係的確係驚天動地嘅大新聞嚟嘅。因為基本上呢，我哋可以將佢比作呢美國喺網絡世界呢受到如同珍珠港突襲一樣咁樣嘅一個嘅打擊。係如果我哋證實到係由外國係做帶頭嘅幕後黑手嘅話呢，基本上美國已經進入咗一個嘅名副其實嘅戰爭狀態啦。點解我咁樣講？係咪有少少危言聳聽、言之過分呢？因為過咗一個週末之後，今日去到星期一呢，啲主流傳媒又完全封殺呢段新聞咯，係非常之離奇嘅一個事情嘅。但係嗰個嘅嚴重性呢，一啲都不下於珍珠港突襲嘅。讓我嚟同大家解釋一下。首先呢，傳媒就已經講咗出嚟啦。嗰個攻擊嘅範圍呢係闊到不得了。我哋淨係睇下有邊個政府部門呢受到攻擊，包括咗美國嘅財政部啦，呢個嘅係商業部啦。美國嘅呢個嘅健康研究院啦，保健研究院啦，呢個嘅外交部啦 State Department 啦，國防部啦，而最令我哋驚嘅呢，就係牽涉到呢個嘅 Department of Energy 能源部。大家可能唔知道呢，美國嘅核子武器嘅研發同埋儲藏呢，唔係由國防部負責嘅，國防部控制軍隊，軍隊可以用核子武器，但係呢，核子武器嘅研發同儲藏呢，係美國能源部負責嘅。而如果呢啲核子武器係要由一個地方運去另一個地方嘅話呢，就由另一個嘅政府嘅 agency 呢，叫做係Federal Energy 呢個 Nuclear Security Administration 同埋一個嘅 Secure Transportation 兩個唔同嘅部門呢，負責將啲核子武器由一度運到去另一部。而所有呢啲咁多個政府部門呢，全部毫無例外嘅已經受到呢個嘅太陽風軟件攻擊嘅影響啦。雖然佢哋出嚟話我哋最機密嗰啲嘢未受到影響，受到影響只不過咧係外圍嘅呢個商業應用嘅呢啲軟件啫。咁究竟落嚟有幾多呢？我哋到而家都唔知道嗰個深入嘅程度去到邊一度。但係我哋肯定知道一樣嘢呢，就係政府盡量嘗試將呢件事件呢係淡化佢，但令到我哋覺得係匪夷所思嘅呢，就係佢哋都不得不承認呢個攻擊呢，早在今年3月，即係成8-9個月前，佢哋已經知道開始咗啦，而一直進行到而家，佢哋居然仲可以出一個嘅statement 呢，話到而家佢哋都未能夠100%掌握究竟個攻擊嘅範圍同埋個形式去到邊一度。換言之，佢哋自己一頭霧水，到而家都未揾到，唔單止講話未揾到個兇手啊，連兇手嘅行案嘅方法佢哋都未能夠完全嘅明白掌握。我哋聽到一個咁樣嘅專門係負責政府網絡安全嘅部門講一句咁嘅説話嘅時候，大家覺得有冇安全感呢？嗱，呢個就講到嗰個時間啦。所有呢啲嘅攻擊都係發生咗喺一位嘅叫做 Christopher Krebs
嘅人呢，佢嘅監管之下而發生嘅。Crystal Crab 呢就係呢個美國嘅網絡安全同埋基建安全呢個 agency 啦 ，Cyber Security and Infrastructure Security 呢個 agency，CISA，佢嘅 director 由2018年呢個部門新成立至今呢，一直都係呢個 Christopher Krebs 做 director， 直至到上個月11月佢被宣布炒咗。但喺佢離職之前，佢講咗一句令人拗晒頭嘅説話，佢就係話嗰陣時啱啱大選嘅時候，佢想出嚟咧係安定人心啊，因為已經好多人咧嘈晒話大選有舞弊，大選有舞弊。呢個 Christopher Krebs 出嚟就講咗句，佢話大家唔需要擔心，今年嘅大選咧係美國有史以來最安全嘅一個大選。嗱，當佢講呢一句説話嘅時候咧，大家唔好忘記，我哋而家知道咗咧，原來佢肯定知道美國正在係受到空前嘅網絡攻擊，一直持續咗係6-7個月未停嘅。而家佢哋亦都未能夠破案嘅，喺一個咁嘅情況之下，佢居然可以睜眼説瞎話，話呢一個選舉係最安全嘅。點解佢夠膽咁樣講呢？係咪真係就咁講大話嚟安定民心呢？因為佢知道更多嘅嘢呢，我哋而家冇任何嘅線索。我哋唯一知道咧就係佢絕對冇理由可以講一句咁樣嘅説話，話今年嘅選舉咧係最安全嘅。咁究竟呢個幕後黑手係邊個國家咧？咁好多嘅參議員佢哋就話實係俄國啦，因為俄國以前有攻擊過啦。咁啲傳媒就特別中意，因為過去呢4年佢哋都係搞呢個嘅通俄門啊嘛，佢哋係誣告Trump 咧話佢通俄咧，所以咧就凡親有衰嘢咧都係俄國㗎啦。咁有冇可能俄國咧？的確有咁嘅可能嘅，因為我過去咁多年我都接觸過好多喺軟件工程界嘅人咧，就發覺似乎直至到目前為止啊，俄國嗰啲嘅電腦程式員同埋嗰啲應用數學家咧，佢哋嘅水平仍然係最高嘅，甚至高過美國，肯定仍然高過中國。佢哋係了解啲電腦程式嗰個深入嗰個刁鑽嘅程度咧，仍然係超過其他國家嘅。所以由佢哋嚟就係作為呢單咁大單嘅一個珍珠港式嘅攻擊嘅幕後黑手咧，可能性係好高。但係如果我哋純粹從呢個動機個角度嚟到分析嘅話咧，中國係幕後黑手嘅可能性亦都好大嘅，因為佢哋從呢個咁樣嘅攻擊能夠獲取利益嘅程度咧，係仲要高過俄國。因為我哋可以想像，無論喺呢個攻擊係成功與否，同呢個嘅選舉有冇關聯，有咩關聯，會唔會因為呢個攻擊咧間接造成拜登當選，如此等等，俄國從中可以撈到嘅利益咧，係遠遠比唔上中國從中可以撈到嘅利益。而過去呢幾年咧，我哋亦都可以親眼目睹咧，中國國內呢啲嘅軟件工程師佢哋嘅進步咧係好明顯嘅。如果都唔係嘅話咧，都唔會我哋睇到喺中國唔單止係呢啲 e-commerce 嘅平台好似阿里巴巴百度呢啲平台，佢哋嘅水平非常之高啦。或者係呢個嘅螞蟻金融服務都係好有創新嘅能力，佢哋做好似 TikTok 呢咁嘅軟件做得非常之好。咁所以我哋亦都唔可以低估下中國大陸裏邊嘅呢啲嘅年青一代嘅軟件工程師咧，佢哋可能係佢哋嘅量可能比唔上印度但係佢哋嘅質素咧可能咧係拍得住印度，亦都係直追美國咁所以我哋到而家都政府咧係滴水不漏嘅，冇泄漏任何風聲話俾我哋聽。可能佢哋真係一啲都唔知道。而事實上咧，就在前日咧，負責網絡安全嘅聯邦政府官員仲發咗一條嘅條文，公然承認話，直到而家咧，佢哋都未能夠完全掌握到呢一個嘅太陽風攻擊嘅渠道係喺邊一度。換言之，佢哋可能仲有好多攻擊緊嘅嘢發生緊，而佢哋未發覺嘅。咁呢個就係目前嘅情況啦。好啦，另一件喺上個星期六發生嘅事咧，就係大家聽到喺白宮裏邊有一個嘅好激烈爭拗嘅會。呢個會有邊個人出席咧？除咗川普總統之外咧，有 Sidney Powell， 有Sidney Powell 曾經代表過嘅，最近俾阿 Trump 係大赦咗嘅呢位嘅 Michael Flynn 呢位將軍。當然有白宮嘅幕僚長啦，同埋1-2個其他嘅白宮內部嘅人員。根據
泄漏出嚟嘅消息咧，就話佢哋爭拗得好犀利，因為 Sidney Powell 同埋 Flynn 咧就極力主張Trump 咧要宣布軍事戒嚴令。換言之咧，就大出手啦，就嘗試咧係扭轉整個嘅局勢啦。當然個白宮嘅幕僚長啊，同埋其他人咧，佢哋就極力反對，因為佢哋都係保守嘅，佢哋屬於一啲嘅官僚人員bureaucrats， 佢哋咧就保住飯碗，唔希望咧係搖動呢隻大船嘅咁。佢哋最主要咧，最終嘅目的咧，唔係要川普成功嘅連任，佢最終嘅目的咧係保護住佢哋自己嘅飯碗。咁但係妙就妙在咧，呢一個咁樣嘅激烈競爭、激烈爭拗嘅會，呢個嘅小道信息咧，第一時間就泄漏咗出嚟俾啲傳媒知道。嗱，一個咁樣嘅會肯定係保密㗎嘛，只有幾個人出席嘅，出席嗰啲人一定係道義上邊要保密。如果牽涉到咁近身嘅同總統有關嘅嘢，佢哋都有責任要保密。但係居然咁快就泄漏咗出嚟呢啲傳媒，而好有趣嘅咧就係川普琴晚佢嘅 Twitter 咧就泄露一啲嘅聲氣咧，似乎意思即係話咧，其實係特登講一啲咧咁震驚嘅嘢，俾你哋在場人聽到。佢就想試一試究竟白宮裏邊邊啲人仍然係對佢盡忠嘅。邊啲人咧其實係信唔過嘅，將呢啲嘅你可以話佢臥底又好，總之咧係 disloyal 嘅對阿 Trump，將佢哋咧係暴露出嚟。果然不出所料啦，一講咗之後冇幾耐咧，就有人泄漏風聲啦。泄漏風聲呢啲人其實就係對 Trump 唔盡忠嘅人啦。如果唔係佢哋就唔會泄漏風聲啦。咁所以其實係好經典嘅，好容易就試得出邊啲人係信得過，邊啲人信唔過。因為你對住幾個人講嘢，特別講一啲唔係好準確嘅嘢，如果係對你唔盡忠嘅人，佢哋第一時間就將呢啲唔準確嘅嘢泄漏咗出嚟，你就知道邊個對你咧係一個嘅真正嘅臥底，一個潛伏嘅敵人啦咁。咁Trump 就話其實佢冇考慮到 martial law 呢樣嘢，起碼暫時冇啦嚇。但係咧冇錯，佢哋的確有討論到咧，要唔要將呢個 Sidney Powell 邀請成為一個嘅 special investigator， 一個 special counsel， 專門係負責調查今次嘅選舉舞弊，調查咧呢個嘅 Dominion machine 有冇作弊，亦都咧係可能需要調查下 Hunter Biden 呢件事。嗱，至於 Hunter Biden 呢件事咧，就好有意思嘅。今日呢位嘅William Barr， 即係美國檢察總長啦佢已經遞咗辭職信，話要23號之前就辭職㗎啦。但係咧，今日冇人問佢嘢，佢自己出嚟就講咗一句説話，佢話咧佢唔認同咧應該咧係請任何一個嘅人咧做一個 special investigator， 做一個 special counsel 去調查 Hunter Biden。佢亦都唔認為應該揾一個 special counsel 咧嚟調查呢個選舉舞弊嘅事件。冇人問佢意見喎，佢自己出嚟咁樣講，令我好強烈嘅一個感覺，一個味道就會唔會係此地無銀三百兩咧？點解佢要主動出嚟講一個咁樣嘅説話咧？我哋亦都唔知道嚇，但係我哋肯定知道呢個巴越嚟越似咧係一個奸細，而唔係一個效忠於 Trump 嘅人。好啦，講到FBI 咧，就過去呢幾日爆咗一段喺網絡喺 YouTube 上邊，大家可以揾得到。如果你揾唔到，你聯絡我，話俾你聽下一個驚天嘅一段嘅訪問記錄，一段嘅視頻。呢個訪問嘅對象咧，就係呢間叫做 Overstock.com 一間好大嘅上市公司嘅前任嘅行政總裁嘅 CEO， 佢個名咧叫做 Patrick Byrne。佢就話喺2016年嘅時候咧 ，FBI 有人主動揾佢幫手搞一個所謂 sting operation。大家知道咩叫 sting operation？ 就 FBI 好中意咧，就設一個局，引一啲好重要嘅人物嚟個犯罪。如果佢哋引到佢嘅話咧，仍然可以入罪嘅喎。雖然係 FBI 主動設個局引你嘅，咁呢啲叫做 sting operation。根據 FBI 同呢個 Patrick Byrne 講咧，就話佢哋知道喺2015年 Hillary Clinton 就收咗土耳其嘅2000萬嘅黑錢，呢個賄款。於是 FBI 咧就想設多個局咧，係證據確鑿嘅，佢的確有收賄款，所以就叫呢個 Patrick Byrne 幫手約
Hillary Clinton 出嚟，喺一間酒店裏邊咧，同另外呢個第二個嘅國家土耳其之後嘅第二個國家，佢哋亦都想係俾1800萬嘅賄款黑錢俾 Hillary Clinton。咁呢個 Patrick Byrne 唯一嘅責任咧，就係引Hillary Clinton 出嚟喺酒店，然之後俾佢有10分鐘私人嘅時間同呢個國家嘅代表，佢哋兩人一齊。Patrick Byrne 為咗幫助 FBI 執法。佢以為係咁樣啦，所以佢就跟住去做咗啦，亦都成功係引咗 Hillary Clinton 入局。佢講咗話肯收呢1800蚊嘅黑錢。咁Patrick Byrne 就以為任務完成啦。嗰陣時咧就係2016年嘅大概1月，即係選舉年嘅年頭。過咗3日之後 ，FBI 突然間翻嚟揾翻呢個 Byrne 話：你唔使再擔心啦，呢件事打消，你當冇發生過，你亦都冇追問。咁阿 Byrne 就覺得好奇怪啦，點解唔再追問到咁大單嘅貪污案件牽涉到係民主黨嘅候選人同埋佢10%係被認為會贏嘅喎咁但係 FBI 就同佢講話：你唔需要擔心啦，因為呢，係奧巴馬已經喺 FBI 同埋美國政府好多部門安插晒佢自己嘅親信，控制晒成個局勢。佢哋肯定知道 Hillary Clinton 一定會贏嘅。嗰陣時係2016年嘅1月選舉係2016年嘅11月。佢 FBI 就話佢哋知道咧 Hillary Clinton 實贏㗎，而佢一贏咗之後咧，佢就會換晒 FBI 裏邊最重要嗰啲崗位咧，換晒佢自己親信。而如果任何有做過對唔住佢嘅嘢嗰啲嘅FBI 嘅人嘅話咧，就一定會秋後算賬，所以佢哋決定咧就唔會再追究 Hillary Clinton 呢件事啦。咁Patrick Byrne 聽到呆咗，但係佢知道佢冇嘢可以做得，咁算啦，係嘛？咁呢件事咧就不了了之啦。但係話俾我聽，原來奧巴馬已經設晒成個局，佢哋仲好大方嘅解釋俾呢位 Patrick Byrne 知，佢話你唔明㗎啦，奧巴馬咧。其實呢個嘅 sting operation 咧都係奧巴馬嘅意思，佢個目的咧唔係要整死 Hillary， 佢目的咧係要揸住 Hillary 嘅痛腳，等佢上咗任做總統8年咧，佢就可以當 Hillary 係一個扯線公仔咁樣嚟控制佢。如果佢乖乖地咧，就由佢做8年；如果佢唔乖嘅或者係喐到奧巴馬 care 呢啲咁樣嘅主要政策嘅話咧，佢就會可以好容易可以整死 Hillary 啦。但係奧巴馬嘅如意算盤咧，就係俾 Hillary Clinton 做咗8年之後，跟住就由佢老婆即係 Michelle Obama 出嚟再競選，再做多8年，咁佢呢個嘅佢就可以流芳百世啦。呢個就係奧巴馬嘅如意算盤。而點解佢可以咁有信心呢個計劃可以得逞呢？因為佢已經安插晒佢哋要做嘅嘢，甚至係咪因為佢哋已經掌控晒整個嘅選舉過程，知道佢哋實唔輸得呢？似乎就100%係一個咁樣嘅意思。但係萬萬想唔到呢，2016年選舉嘅結果就由 Trump 呢個橫女殺出嘅情咬 Trump 贏咗，於是整個奧巴馬嘅部署呢就打亂晒。打亂晒之後呢，佢哋唯一可以做到過去呢4年幾嘅嘢呢，就係將呢個本來係設俾 Hillary Clinton 嘅陷阱呢，將佢係一轉成一個通俄門呢嚟嘗試。嚟到係整死阿 Trump，佢一直咧就搞咗成差唔多4年嘅時間，呢個通俄門嘅調查，但係結果都冇成功啦咁但係好戲還在後頭，到2年前2018年 FBI 又再重新一次聯絡呢個嘅 Patrick Byrne， 今次咧佢哋淨係同佢提一聲話嗱，我哋知道你已經知道好多關於 FBI 嘅內幕。我哋就要求你唔好出聲，保持冷靜。喺今次嘅選舉裏邊咧，你唔可以講任何嘢咧，就影響到今次嘅選舉。嗰陣時係2018年喎，佢Byrne 當然好清楚就明白佢哋係講緊嚟緊2020年，即係啱啱過去呢個選舉。佢就叫Byrne咧，你知道啦，全世界有好多啲億萬富翁，你知道我哋 FBI 其實係好有能力嘅。我哋咧呢度有數以係億計嘅金錢咧，我哋可以幫助你製造你成為另一個嘅億萬富翁，你可以佔一大筆嘅。但係你嘅條件咧，就係你唔好將呢啲咁樣嘅黑幕消息爆出嚟。
嗰陣時係2018年，阿 Burn 覺得唔係幾妥，終於到今年先至將呢個主流呢個消息咧爆出嚟。佢同主流傳媒一講咗唔到講咗幾句，啲主流傳媒知道嗰個嚴重性咧，就根本唔肯繼續同佢講。結果咧係要由一個嘅細嘅網站咧先去同佢做咗呢個訪問。但阿 Burn 佢就覺得咧，我哋唔100%肯定點解佢到而家佢要出嚟講嘢。但係佢作為一個嘅好有名望嘅一個生意人，一個嘅商業嘅一個嘅精英咧，我相信佢講嘅可信度非常之高，而且我哋睇得呢啲嘢多咧，知道邊啲嘢係有渲染嘅成分。而阿 Burn 講嗰啲嘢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咧，我覺得咧佢係絕對冇渲染嘅成分喺裏邊嘅，係千真萬確。咁而家問題就係下一步會點樣啦？有冇人去追查，同埋傳媒會唔會被逼咧？亦都有提埋，又多咗一個嘅醜聞，而家更加大嘅醜聞係牽涉到咧Hillary Clinton、奧巴馬都係插手係貪污同埋舞弊同埋選舉舞弊咁大單嘢都由一個 Burn 呢個一個人咧爆咗出嚟。我相信 Burn 出嚟爆呢個新聞咧，可能佢感受到或者知道佢危在旦夕，可能咧佢為咗自身嘅安全，保護佢自己嘅需要咧，迫不得已將呢件事曝光。我知道將呢啲黑幕曝光就係一個嘅見證人最能夠做得到去保障佢自己安全最好嘅方法。講到曝光，咁我哋就又要提到另一件事啦，就係關於呢個 Jeffrey Epstein 同埋而家最近過去呢個星期咧就拉上咗我哋嘅最高法院大法官 John Roberts。咩一回事呢？如果大家忘記咗 Jeffrey Epstein 就係幾年前俾人捉咗，俾聯邦政府捉咗坐監嘅期內咧，佢係被宣布自殺吊頸身亡嘅。Jeffrey Epstein 佢有一個島喺加勒比海，係專係招呼世界上面最有名望嘅一啲嘅男人，包括好似 Bill Clinton 啊、Prince Andrew 啊、英國皇室啊。帶到佢呢個島咧，係開啲荒唐嘅 party 俾嗰啲性服務俾佢哋，而係最得人驚咧，就係佢咧喺全世界似乎搜羅好多都係未成年嘅少女去到呢個島上面咧，為呢啲嘅男人嚟服務。咁好多呢啲名人係政府要員、皇室嘅人員或者大企業家，表面上係正人君子嘅，但係咧背後可能佢哋都有呢個同聯呢啲怪癖。佢哋中意咧係唔單止咧係有呢個荒唐嘅性派對，佢哋仲係專係要搞啲未成年嘅。世界上面有好多啲未成年嘅少女係離奇失蹤咧，就係同呢一類咁樣嘅邪惡嘅犯罪組織有關啦。總之 Jeffrey Epstein 係幾年前俾人捉咗，當佢等候緊開始審訊嘅時候，因為個個都知道期待緊審訊一開始，佢會將好多重要嘅人嘅人名會爆出嚟。喺佢等緊審訊嘅時候咧，離奇嘅被自殺。點解我哋話佢差唔多肯定係被自殺而唔係真正自殺咧？佢係一個嘅 maximum security 嘅監獄裏邊，因為佢係聯邦一單大案件嘅重要污點證人啦，變咗佢嗰時咧係俾人由一個地方換咗另一個地方，而咁離奇嘅咁重要嘅證人咧，應該有24小時有閉路電視監控住嘅。唔知點解嗰一日佢嘅閉路電視機全部壞晒，冇記錄，而且負責監管佢嗰個嘅獄卒咧又換人。總言之，一句講晒就係佢離奇嘅喺監獄裏邊，唔知點解揾到一條布咧可以將佢自己吊死咗。你信唔信佢真係自殺咧？我相信略為有理性嘅人咧都知道冇可能佢係真係自殺。究竟邊個咁犀利可以喺監獄裏邊咧將佢整死，等佢唔可以做證人咧？咁話得説回來，喺佢未被捕之前咧，佢周圍咧佢有私人飛機接啲重要有名嘅男人去個島度玩嘅。而家有人曝光咗一張嘅 flight log， 係佢嗰個飛機嘅一個其中嘅 flight log， 上邊有一個名好清楚寫住 John Roberts。呢個 John Roberts 係咪就我哋嘅大法官 John Roberts 咧？當然我哋唔知道。John Roberts 係一個好普遍嘅名，但係而家全世界最出名嘅一個 John Roberts 就係我哋嘅最高法院嘅
大法官、首席法官。而我哋知道 Jeffrey Epstein 呢啲咁嘅地方咧，佢哋係唔會招呼一啲嘅係無名小卒嘅，唔係隨便街上嘅一個 John Roberts 佢都要招呼嘅。你坐得佢嘅飛機咧，一定係非常之重要嘅人物。呢個第一個線索。第二個線索就係喺Jeffrey Epstein 嘅島裏邊嘅做嘢嘅一個嘅 whistleblower， 一個吹哨嘅人咧，出嚟公開話咧佢親眼見過 John Roberts 喺佢哋島上邊。呢個第二。至於第三個線索咧，就有人擺咗張相喺網絡上邊咧，亦都係呢幾日嘅事，就係側面影到一個好似 John Roberts 嘅人，同埋另外幾個男人喺個海灘裏邊係玩水，對到正唔可以錯得嗰個咧就係 Bill Clinton 啦。咁啲人就話呢個就證明咧 John Roberts 真係去咗 Jeff Epstein 嘅島。但係後來咧有做過研究嘅一啲嘅一個 freelance 嘅人咧出嚟就話呢個人咧可能唔係 John Roberts， 因為佢側面睇好似，但係如果留心睇佢嘅鼻型咧，可能唔係 John Roberts 嚟嘅。而且呢個背景咧雖然係一個熱帶嘅島，但係似乎係 Puerto Rico， 唔係 Jeff Epstein 個島。所以咧當時同阿 Clinton 喺度玩緊水嘅咧，可能唔係 John Roberts。無論點都好咧，就算我哋唔睇呢一條線索，剩翻另外嗰兩條線索，特別係嗰個 flight log 同埋呢個 whistleblower 講嘅嘢咧，個可信度都係好高。咁如果呢件事係證明屬實，而直到而家咧 John Roberts 冇出嚟澄清下，佢自己冇出嚟否認。但係如果呢個係真嘅話咧，我哋就恍然大悟，明白咗點解過去呢2-3年 John Roberts 呢個理論上係屬於保守派，由係阿 Bush 任命嘅一個大法官。點解近年來佢嘅投票嘅傾向越嚟越同放縱派嗰幾個法官一致嘅呢？唔單止佢嘅投票記錄係變咗質，而且佢通常咧法官每投一次票，佢哋要寫一段嘅文字嚟解釋佢哋點解咁樣投票。似乎呢個 John Roberts 佢嘅法理嘅思想分析個方向亦都變咗質。佢嘅諗嘢方法咧，似乎用咗嗰啲放縱派嘅大法官嗰個嘅辯論嘅方向。換言之，佢似乎咧就係要放棄埋佢自己個辯論嘅方向嚟到 justify 點解佢會咁樣投票啊嘛，係嘛？咁所以個嫌疑咧係非常之大嘅。但係如果係真嘅話咧，就係同我哋過去呢2-3年所睇到 John Roberts 佢嘅 behaviour 係一致啦。好啦，咁講咗咁多，我哋將呢幾件事全部將佢拉埋晒一齊。有人就問，究竟川普會唔會喺嚟緊呢1-2個禮拜宣布軍事戒嚴令 martial law 呢？我諗我哋每一個人都明白，宣布軍事戒嚴係好嚴重嘅一件事。雖然美國史上邊有咁樣嘅先例，但係有冇足夠嘅原因做呢樣嘢呢？因為基本上就係將呢個嘅係暗地裏嘅美國嘅一個內戰已經進行緊啦，係意識形態上面嘅內戰，或者係網絡上面嘅一個內戰，將佢白熱化，將佢係變成咧表面化嘅一個嘅內戰啊！我哋唔敢想像咧，係各個唔同嘅方面咧會點樣嚟到反撲。但係如果川普佢真係會宣布軍事戒嚴咧，最大嘅動機出發點會係因為咩咧？會係因為我哋需要係好快嘅，能夠係掌握到喺全美國20幾個州裏邊，將嗰啲嘅 Dominion 嗰啲投票機，全部將佢哋嘅封存攞翻嚟聯邦政府嚟到逐一檢查。好似上個星期喺密芝根州檢查到有22個呢啲 Dominion 嘅機器咧係作弊。我哋點樣知道另外嗰幾千部甚至係多過1萬部嘅機器有冇作弊呢？唯一嘅方法就係將佢全部封存攞翻嚟，拆開嚟研究。而家喺各個州縣裏邊嗰啲嘅地方官員，佢哋全部都係喺度抗拒緊，佢哋唔會自願嘅將呢啲嘅機器係呈交俾聯邦政府嚟到做檢查嘅。可能佢哋全部都心裏有鬼，所以唯一聯邦政府川普可以做得到攞到呢啲證據嘅方法呢，就係首先要宣佈一個軍事戒嚴令，咁就有足夠嘅依據呢。呢啲作為證據，我哋要第一時間嘅，喺啲人未有機會再入去搞呢啲機器，破壞啲機器，或者係起碼銷毀呢啲嘅軟件嘅數據嘅證據之前，就要快刀斬亂麻嘅控制住呢啲機器嘅擁有權。呢個係最主要嘅原因。如果川普真係宣布
軍事戒嚴嘅話，我哋知道而家幾條嘅途徑無論係根據國會喺1月6號投票嘅途徑，或者係要靠等呢啲嘅法庭係繼續嘅逐單案去審。佢哋啲法庭之所以大部分時間佢哋唔肯去審呢，就係因為佢哋話雖然有好多呢啲嘅 circumstantial evidence 啲間接嘅證據，但係佢哋認為冇足夠直接嘅證據呢，係叫佢哋肯行呢一步棋嚟到係審訊呢啲嘅選舉舞弊案，因為佢哋明白到如果一審起上嚟，如果真係炒出好多污糟邋遢嘢嘅時候呢，對美國社會嘅影響係幾咁大，佢哋寧願唔想知道。咁講嚟講去咧，就係點樣係最有效、最快嘅方法，可以將一啲嘅確鑿嘅證據攞出嚟呢？就係要攞到呢啲 domain machine， 而唯一攞到呢啲 domain machine 嘅方法呢，就係首先要宣布軍事戒嚴啦。所以而家個關鍵就喺嗰度。所以個動機有冇呢？有咁嘅動機。咁我相信呢，係川普而家呢，本來呢就係等緊上個星期五12月18號，大家記得呢。就應該呢個嘅 DNI Department of Network Infrastructure Intelligence 咧，呢個嘅負責人 John Ratcliffe 咧，本來佢應該係提交一份嘅報告，因為選舉之後45日係法律規定佢要提翻一份報告俾總統同埋副總統，證明呢次選舉冇外國干預、冇嚴重嘅舞弊嘅。本來上個星期五就提交一份報告嘅，大家記得啊？但係直到而家佢都未提交，因為佢話咧喺佢屬下，佢牽涉到個17個同情報工作有關嘅部門咧，未能夠達成共識。佢用嘅字眼就話未能夠100%協調到，即係話佢哋咧，佢下邊嗰班人咧，根據佢哋手頭有嘅資料咧，未能夠大家都作出同一個結論，即係有人認為有舞弊，有人認為冇舞弊。我相信呢個嘅係 John Ratcliffe， 佢知道好清楚有咩事發生緊但係咧。佢可能想等到佢下屬咧能夠協調組之後咧，佢先將呢份嘅報告咧係公諸於美國嘅平民百姓大眾。我相信佢就算未公開咧，佢口頭上亦都可以已經向阿 Trump 報告咗啦。我亦都相信阿 Trump 咧，可能係等緊呢一份報告出台。如果出台嘅話，證明真係有外國干預嘅話咧，佢嗰陣時就名正言順嘅可以宣布呢個嘅戒嚴令。講咗咁多，相信我哋都明白呢個情況的確係非常之恐怖危險嘅，的確係山雨欲來嘅前兆。太陽風究竟同選舉有冇直接關係呢？我哋已經知道Dominion 佢哋自己嘅軟件有受到呢個太陽風嘅呢個黑客入侵嘅影響，會唔會連 Dominion 嘅軟件係俾人入侵咗，佢哋自己都唔知呢？因為佢哋都係受到呢個太陽風嘅事件嘅影響呢，究竟幕後嘅黑手係邊個呢？仍然有好多嘅謎等緊我哋喺嚟緊呢幾個星期去一一拆開，希望亮光照落美國呢個大地，叫呢啲嘅污穢嘅事情曝光，美國先至能夠係有得轉身。否則嘅話，我哋經歷咗第2個嘅珍珠港，俾人炸到溶溶爛爛，都唔知道發生咗一回咩事。但願神保守美國。再會。